Hello， Hello，我係 Beyond，咁老公叫 Andy，我哋而家一家五口住緊新田寶屋。咁我哋入住之前啦，同住嘅屋企人就發生咗衝突啦。再者就係因為啦，我有第3個小朋友即將要出世啦，咁所以就空間都唔夠，都需要揾一個新嘅地方可以居住到。一開始就去咗酒店暫住嘅，睇到一啲宣傳，諗到過渡性房屋啦，咁就申請咗入嚟呢一度新田寶屋啦，都唔需要1個月咯，其實都好快嘅時間，我哋就攞到鎖匙嘅，好快就入咗嚟住啦。第一印象就呢度側邊嘅環境啦，都好舒服啦，好多花草啦。空氣會最主要都係上體嘅位啦。老公都有氣管嘅問題啦，話呢個環境都適合老公，又適合小朋友。有自己嘅家啦，我哋可以要返一個我哋自己想要嘅生活咯，相對自在自由好多啦，亦都見到小朋友係健健康康，好快樂咁喺度成長，咁呢樣係我哋最想見到嘅。小朋友都好中意呢度啦，佢哋都好快適應落嚟啦，好開心啦，又落去公園玩啦。呢度都有好多小朋友啦，最近又開咗社區客廳啦，咁喺社區客廳當中亦都有認識到一啲小朋友啦，又會同啲小朋友交換下玩具一齊玩啦。咁見到佢都有一個好好嘅社交圈子喺度建立咗，咁都好開心嘅。咁呢一度有村巴，咁直接去錦上路西鐵站接駁返西鐵，其實都可以好方便去其他唔同地方啦。亦都有小巴，亦都有巴士選擇嘅。出去其實都已經係去到元朗啦。咁之後其實接駁上其實所有都係好方便。我最中意就會係公園啦，因為公園就都係小朋友最中意去嘅地方啦。小朋友佢哋玩得好開心，好細心去為小朋友去挑選啦。咁亦都有一個野餐區啦，可以就算天氣唔好，都起碼有個遮擋可以去野餐咯。喺裏外義工同埋同事們都好照顧我哋居民嘅。我會推介新田寶屋俾其他申請者嘅，係我覺得好適合一家人去居住，環境好好啦，我又覺得室內嘅裝修都好好啦。我會對呢度係有信心嘅，係因為呢度嘅義工啊、同事啊，無論就算係左鄰右里啊，都係好幫忙嘅。咁同埋大家都係好熱心去投入呢一個社區度嘅，都會大大推薦，如果有需要嘅人士都可以過嚟申請新田寶屋。